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YM 工作室，我係阿佬啊。咁啊，呢一個系列咧就係吹水研究所啊嘛，好耐都冇同大家喺吹水研究所度見面啦。咁咧，吹水研究所咧就主要講翻啲日常生活嘅嘢啦，分享翻我自己對一啲日常嘢嘅睇法。咁咧，今朝早翻工嘅時候咧，就喺 WhatsApp 度咧就睇到段好搞笑嘅嘢啊。咁咧，應該係一個男士嚟嘅，咁佢咧就話咧。順路咧車咗個女同事翻屋企，咁去揸車啦。等燈口嘅期間咧，佢就好自然咁放一隻手喺人哋大髀上面。佢就話：平時放開喺老婆大髀上面，習慣咗，今日勁自然放，即係將隻左手，因為香港有大車啦，將隻左手放咗上去，即時勁尷尬啦，即刻縮翻隻手之後，大家都冇講嘢。直到車到佢樓下咧，佢講咗聲唔該之後咧，就走咗去。咁佢咧就問咗個問題，咁啊俾咗個選擇題啲網友啦，包括我啦。佢話使唔使認衰仔同老婆自首先？咁啊 A 咧就係咧自己認啦衰仔啊，2咧就扮冇事發生過。嗱，俾2秒時間你會認衰仔同老婆認錯啊，定係當冇事發生咧？1、2。嗱，我唔知大家會點揀，我咧就會揀咧自首，自己認衰仔，開誠佈公啊！先唔講話網主最終會點樣揀啦，但係咧點解我會揀呢樣嘢咧？因為嚟講咧，你始終咧心中有鬼，你覺得唔認錯，你只會將一件唔係咁好嘅事冚完再冚，最終咧就會可能問題就會本來係好細嘅，可能一個冰粒，哇越發發到好似個麵團麵包咁樣，咁啊盞搞嘅啫，係咪先？咁亦都咧，如果萬一老婆知道咧，咁啊你知啦，同事間嘅嘢，你其實可能太太都有機會，可能去你啲公司 gathering 咁樣，咁其實可能唔覺意有機會識嘅喎，啱唔啱啊？咁你又唔係話全心，我假設佢唔係全心啊，咁你更加要自首啦。咁但係咧，可以話俾你聽咧，當時我揀嘅時候咧 ，A 嘅答案咧就係只係有幾多人揀咧？你知唔知啊？係63% 嘅啫，即係大約咧6成到10個人有6個人到，而有3個幾4個人咧，37% 咧係揀話扮冇事發生過。嗱，我唔知點解你哪來的信心啦，扮冇事發生過。我覺得咧東窗事發咧，俾你唔覺意搭咗落人哋個大髀度，咁咧。你而家唔認衰俾你老婆知咧，我覺得個後果咧仲嚴重過遲啲咧爆大鑊。咁啊一個唔該咧，連串嘢咧就一發不可收拾。所以盡可能咧結咗婚嘅人士咧，我都成日覺得都係咁講噶啦，盡量咧就同異性咧保持少少適當距離。咁咧呢個未講完嘅，最應景咧就係啲人問佢：喂，點解你要車同事翻屋企？咁啊啱嘅，我都想知點解你要車同事翻屋企，異性啊。咁嚟講咧，佢咧就因為我冇睇晒啲留言咧，但係總之咧，佢就話翻俾人聽咧，就話因為個同事住得佢附近近。嗱，呢樣嘢就有問題啦。住得近咧，即係話可能你老婆日後都有機會見到佢。咁如果你唔講，下一次條友唔知對你有嘢定冇嘢啦，咁突然間整鬼你爆俾你老婆聽。你如果你唔爆，你唔自首先，咁蝦嘢邊個？你自己咯，係咪先？咁另外一啲網友就講得好應景嘅，佢話：咁我唔見你屋隔離啲隔鄰舍，你又車佢翻屋企，係咪先？咁又係喎，近你又要車咁樣，車下就會習慣。同埋另一啲網友話：咁都係嘅，即係你除非你同佢你想發生有啲關係，即係有啲親密關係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盡量咧避忌啲，唔好咁樣車。同埋你都知道自己唔覺意放咗隻手落人哋度，咁佢又冇出聲喎，咁代表咩咧？佢係尷尬定係對你可能有啲某啲其他你意想唔到嘅咧？咁為免各樣嘢咧，我覺得就係避忌啲。咁樣，喂，佢話順路，咁你話唔方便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唔好做好人，有陣時做好人咧就係瀨嘢嘅開始嚟㗎，即係我覺得咁樣講係啦。始終嚟講咧，即係我老土啲啦，即係有陣時我都成日提自己，即係要避忌啲，即係除非你想有啲問題出現，如果唔係咧，你真係要避忌啲，唔係咧真係好麻煩嘅。係啊，咁我唔知大家點睇啦，我唔知點解嗰3成7嘅人係咪啲男士定女士覺得扮冇事可以蒙混過骨到？我自己個人上覺得，就算蒙混過得到，你都係即係有啲呃住對方。
係咪一定啱與錯？我唔敢批評。咁但係我唔會揀呢條路行咯。同埋我係佢咧，衰咗一次咧就算啦。同埋咧，佢咧我評估過佢嘅年紀啦。咁因為佢都真係有車嘅，我睇佢啲 post，真係佢唔係吹水呢個 post。咁咧佢真係有車，咁佢話聽歌咧聽無面超人。咁再加上結咗婚，咁我相信佢嘅年紀起碼都30歲以上啦。咁你其實都有人生經驗，唔應該咧犯啲咁嘅低級錯誤噶啦。咁啊，呢位師兄咧，就如果你聽到我講呢段嘢咧，係啊，講緊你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有陣時覺得咧，吹水研究所都想攞啲大家網上討論嘅嘢咧嚟分享下，唔好介意啊，我冇開你名噶。不過你要對號入座，如果人哋知道你係邊個咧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咁擺翻出嚟咧，其實咧。好易咧，都佢太知，所以我更加覺得咧，應該咧就要開誠佈公，就好過咧隱瞞。咁大家有咩睇法咧？歡迎可以喺我留言區講翻。咁啊，呢度係 YM 工作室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得幫阿佬咧做翻個訂閱，咁啊就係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翻出去啦，同埋留言 comment 咁樣嘅，同埋盡可能睇下我其他片啦，都我有其他娛樂片啊，或者一啲奇案啊，新聞啊，各樣嘢嘅，咁啊都歡迎大家咧慢慢收睇嘅。再次多謝大家收睇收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